什麼又是維多利亞講秘密 Victoria's No Secret Again。什麼？我是 Dion，我係 Cammy，我係 Hannah，我係葉姨。什麼？今集嘅嘉賓竟然係上一集嘅嘉賓。什麼？又是黃麗琪？什麼？今集嘅嘉賓又上嚟做嘉賓，其實我哋同一集錄嘅，大家觀眾知。我同大家又上嚟做嘉賓，唔係專登叫佢着翻呢套衫上嚟㗎，係其實隔咗好耐，兩個禮拜啦，幾年。咁我哋今集係講愛情啊嘛，今集又係麗琪啦。咁上一集我哋係講咗啲 music scene 啦，即係跟住同埋又講咗一啲 work 嘅嘢啦。咁我哋今集咧就講愛情。黃麗琪嘅愛情心路歷程。Lucky 都咩都講㗎嘛，麗琪。多次拖上得嚟啦，你拍幾多次拖啊？數下，哇！俾埋呢個數你，數咗3次啫嘛，三次啫咩？講笑啫，講笑啫嚇！如果真係要計嘅拍拖啊話，真係拍拖我唔知啊，等我諗下先。點為之拍拖先？官方統計幾多次？官方統計。我真係唔記得喎，冇數喎，可能而家數。咁3次係點樣嚟㗎？突然諗㗎，我覺得嘅拍拖咯。即係你愛個人得3個，什麼？咁多段戀情裡面只係喜愛3等我諗個，下先，可能7、8個，可能差唔多700 7至8個咯，可能。唔係真係唔係好記得，唔係有啲我真係唔想計。Sorry， OK，呢個係官方，咁如果非官唔想計真係可以唔計，真係㗎，唔想但係講嗰啲人出嚟，非官方計嗰啲都要講出嚟。唔想計嗰啲都可以講出嚟，咁但我想聽嗰啲想計嗰啲先。我想聽埋唔想計。唔係啊！我通常記得個名啊，記得個名，記唔記得個名？記得個名，有記得個名，哇！好呢個好啊呢個，什麼名字都記不起來，可能真係3、4個。咁我哋當佢得3個啦。咁3個裏邊你最中意邊個啊？哇！黐線，點答啊？邊個最刻骨銘心啊？邊個你一講戀愛，你第一個諗起嘅名係邊個？其實真係係喎，真係一個戀愛第一個諗起嘅名。戀愛初戀即係第一個拍拖，係啊。你初戀係幾時啊？19、20，係19歲啦，應該係。但係佢大過你㗎嘛？佢大過我嘅，佢都大你，佢大我1截嘅都。係咯嗰陣時可能大我7年、8年，差唔多係。Yes。做乜嘢你？Cammy 有啲咩咁你有冇拍拖啊？我而家冇拍拖，冇。我已經單身咗5年啦。嚇5年㗎咩？ 5年啊5年多啦。你上一個係係啊，我唔係咁快講係啊，所以我唔想計，唔計 shit 冇超過半年。哦，係啊，所以我覺得唔計超過咯。半年嘅人就唔計。係啊，但係都有好多，唔係應該係話我平均 average 拍拖係1年半咯，即係個時間1年半到2年咯，係。唔想計係咪有啲 bad trip 定係？ Very bad trip，very bad。一嚟就勁爆啦！我哋佢一嚟咧就問嗰個唔係嗰3個係3個雖然比我們4個更勁爆，點解唔計先？你覺有啲咩得？ bad 唔 trip 啊？計一嚟冇超過半年啦，我覺得。 OK 二嚟係個人唔好啊！你唔愛啊？你哋唔好誘導佢先俾佢自己個講。原因係。姨媽，你唔愛啊？我覺得太傷害快，其實都係真係因為半年又發生咗好多嘢，然後即係好無快。常佢追你先定你追佢先？好長啊呢個古仔。試下講等陣先，講得我一個鐘講佢係咪你所有男朋友裏邊最靚仔嗰個？但係吓？我唔覺咯。哇，真係好長啊！一匹布咁長。長話短説就係佢有一段時間佢有 approach 過我，之後就佢有表白嘅，咁但係我最尾就 reject 咗嘅。係什麼 reject 咗，但係最後係在一起過嘅喎。係
即係在一起係隔咗好多年嘅中間。哦，即係 reject 個罪嚟嘅。係即係佢隔咗好多年之後再 approach 你，係咪咁嘅意思？但係嗰次都係誤打誤撞咯，即係你咁啱有心癢癢係咪嗰輪？係試下咯，即係 which is 係我呢世人做過最錯嘅決定其中一個。所以就係話頭先，即係上一集講到同 YQ 嗰種嘈交嗰個 personal， 即係嗰啲嘢就係呢一樣嘢啦，係啊，即係但係又應該係話嗰樣嘢係一個 trigger point， 令到我個人個情緒好起伏，然後我就覺得攤牌咯，屌！即係我覺得都去到呢一個地步，即係我覺得即係所有唔清唔楚嘅嘢，我就一次過喺呢一個時刻，我就講清楚佢咯，係啦，即係攤晒出嚟，所以你再連埋愛情都攤埋出嚟講啦。係啦。唔係，但係我同佢嘈交，我冇攤開愛情，即係唔係即係咁樣，所以因為嗰件事，所以我有咗呢個咁嘅情緒，然後就覺得需要喺嗰個時刻都順便一次過釐清晒所有嘢啦。所以我頭先就係話好複雜嗰樣嘢，就係我唔想搞啲咩剔唔剔晒嗰啲，即係但係又好難噶嘛，即係你發生咗件咁嘅事，然後咁大家全部都係 friend 嚟嘅，同一個圈子，咁一定每一個人對於呢件事有個睇法，佢都有個睇法，或者佢需要係喺邊個角度去睇呢件事咁樣咯，咁所以就係因為嗰件事，即係同佢分咗手之後，我就覺得屌，即係一次我攤開嚟講啦，即係我覺得費事之後，即係費事就係 OK，咁我同佢分咗手，咁呢邊又即係我覺得既然都分咗手，咁不如就全部嘢攞出嚟講，費事之後因為好複雜噶嘛，如果唔係嘅話，咁即係我當如果我仲係同佢做 friend 咁。又喺度咁樣，即係我唔想 deal with 呢啲嘢咯，即係我係嗰啲，同埋我要講一講，我係嗰啲，我唔係好同到前男友做朋友嗰啲人嚟嘅，即係我又係嗰啲好黑白分明，即係我覺得係咯，點解要做朋友咧？即係好怪啊！喺我世界入面，我覺得我知道有啲人係 OK 噶，即係可能係做翻 friend 咁樣，即係可以成班 friend hang 啦。我諗都有好多人都係咁嘅，但係。我唔係好得，因為我會好怪咯，即係我會 acting weird 咯，已經唔關人哋事咯，所以我覺得我唔想我 acting weird 或者喺某一個圈子入面要去 remind 我呢件事，而咁如果我喺個圈子入面佢又喺度存在，咁一定係 remind 緊我，而亦都係我嗰陣時好需要去唔好再 remind 自己呢件事，即係要放低呢件事，所以我就覺得。咁算啦，即係大家都係分開 keep 翻啲 distance，好似好啲咁。咁點解分手嘅？太快啦，所以去得太快，因為佢之後，因為唔係你已經講咗之後嘅事，要追溯翻前面。但係你頭先講到嗰樣嘢，令到我對分手個原因好好奇，因為分手所以要釐清關係，再釐清埋到你成班關係。我問咗 Cammy 話陣間再問，陣間再問。因為分手嘅原因啊，interesting，等我諗翻起先。而家第三者，因為其實我哋即係我頭先講咗話表白，即係好耐之前啦，之後去到即係真係一齊嗰陣，其實個開頭都開得好唔好嘅，我都唔係好想講嘅，但係大概講下啦，即係用我嘅方法講啦，就係。咁嗰陣時有 Covid 咁樣，即係大家又好悶咁樣，即係。我記得因為嗰陣時係有口罩翻工嘅，記唔記得？係啊。嗰陣時我哋一齊口罩翻工，然後嗰陣時我係記得你話你約咗人食 lunch， 然後嗰個就係佢咯。係，所以就係嗰段時間就係。即係因為我覺得係因為嗰個時間，所以點解我話我唔想當呢一樣嘢係真係有拍拖，因為我覺得即係我唔知，再加埋而家對拍拖嘅定義，我覺得有少少唔同咗我哋呢個 generation， 即係我會覺得係 someone I dating 咯，即係我會咁樣講咯，即係唔係真係一個好 solid 嘅 relationship 咯，所以我覺得係了解緊大家係咯咁樣嘅狀態。之後嗰陣時就可能係因為 COVID 同埋好尷尬一樣嘢就係我。好似做咗人哋第三者，本身係有拍拖，係，即係我其實係嗰啲不嬲都唔會牽涉入去呢啲咁樣嘅即係情況嘅，即係我對自己嘅準則都好高嘅，即係可能我唔知啲人點睇我啦，即係可能覺得我你一定好成日喺度亂咁溝仔點樣，即係你唔似咯，你唔似，即係可能有啲人會覺得我係。
date 好多人啊，或者點，但唔係咯，即係通常我都外形呢啲樣嘅人一定唔係即。係我同佢一路傾偈，我都覺得佢係其實佢唔容易嘅，即係佢係唔係好容易。佢即係越絕對唔係一個亂咁同人一齊嘅。係啊，你處女座嘅，其實我聽你話唔會同前男友一齊，就知你係一個好十分之處女座嘅行為啊！呢個真係，因為我都唔得嘅，雖然我唔係處女座，但我啊，同前男友冇必要要係保持 exactly 關係 exactly，咯即係有咩必要？即係我好缺朋友咩？係咯即係我身邊咁多朋友，我真係需要同佢做朋友咩？咁你中意咩類型啊？我中意咩類型啊？真係我都唔知啊！我真係唔知，我總結唔到咯。誒，都係嗰句咧，高嘅咯，高啊！哎呀，中意高嘅男仔。但係你之前雖然可能係人渣你。諗下個三個入邊有幾多個係 musician 啊？死啦！其實我 date 好多男仔都係 musician 咯。係啦，其實你覺得呢個係一個圈子 practice？係咯，我以前係，但係而家絕對唔係。即係而家就唔會再揀經歷呢個圈子咗上一嘅。個關係之後，我絕對唔會再揀做音樂嘅人啦。我而家 warm 晒全部人，千祈唔好揀做音樂嘅人做男朋友啊！我都係咁諗真係千祈唔好啊。睇嚟大家受到好多都係咁話男孩嘅聽嗱，你唔好亂咁講呢句先。我都係咁諗。真心。其實你哋四位都係喎，在座各位。你唔好亂，你唔係你可以講。講喎。 OK，我就係冇音樂男孩嘅，但我覺得啦，就應該唔係咁好嘅。我唔 sure 啦，但係唔知啦，我真係唔知啦。咁佢哋四個比我清楚啦，咁但係我唔敢講啦。 Hannah 你真係 defend 一啲玩音樂嘅男仔係嘛？係唔好講任何嘢。你都需要嘅，你都需要嘅。而家呢度入邊關係最好係玩音樂嘅男仔，呢個被傷害，呢個已經曾經被傷害。曾經玩音樂都可以有好男仔，但都唔特別建議。唔係因為咧，真係睇係啦，因為好嘅咧，可能10個得一個，係老實講，乜都有譬如歐瑞強嗰啲應該係好。又或者展鵬 Orchestra 嗰啲好玩玩 classical 上次嗰啲好好係咯，咁都係玩音樂嘅，係啦。拉小提琴嗰啲，喂，拉小唔得提知我哋嚟嗰題，繼續。啊，anyways，總之而家第三者跳翻佢先。係總之就係其實咧，我係冇諗過同佢拍拖先啦，首先，所以呢個 scenario 我係冇諗過啦。之後突然之間發生咗啦，然後二就係其實佢嗰陣時同緊嗰個女仔拍拖係我個 best friend 嚟，所以呢一個開頭已經好 dramatic。所以點解呢件事去到最尾都 end 得咁和晒。係咯，即係我覺得係好有一個，即係就係因為一開頭已經好複雜，係啊。而呢件事，我喺呢件事入面，我已經唔覺得係一件咩好事，我自己唔舒服啊。我覺得我 deal with 唔到呢件事。但係總之就係 cover 啦，然後好得閒啦，然後飲酒啦，即係嗰陣時係瘋狂飲酒啊嘛。我同你哋都瘋狂飲酒啦，即係亂嗰我哋嗰陣時有間鋪啲，頭係啊，即係瘋狂咁樣出嚟玩。總之就係係亂包啊叫做。係啊，亂爆，亂爆口水。亂包 anyway，我亂爆，亂爆，真係亂爆咯。打斷佢啦，係，我哋唔好再打斷係嘅。我聽緊啊！總之 anyways，總之就係就有一次出咗去飲酒，咁其實成日都咁樣成班人飲酒嘅，但係嗰次就玩得特別黐線啦，即係好似係玩到嗰排，即係大家都唔知有咩做咧。玩啲咩遊戲玩到咁黐即係總之線啊？飲好撚多酒，我記得嗰次係真係比平時嘅飲酒係更加多飲酒咁樣啦。之後玩到最尾係本身係應該係有個 friend 嘅鋪頭 opening 咁樣，就喺嗰度開始飲咁樣啦。之後就飲到最尾唔夠喉，大家都唔想即係唔想翻屋企，之後就揾下場，之後就點知嚟咗我屋企。總之嗰陣時就大家都好撚醉啊，飲酒啊，又好撚悶啊，冇嘢做。嗰陣時真係冇嘢發生，連工作嘅嘢都冇啊！你諗下幾 Q 得閒，你得閒就搞埋個個都係咁，啲唔知乜我記得個個都係咁。即係一得閒就搞戀愛係咪啊？真係啊！屌，我真係覺得我係衰撚咗咯！即係嗰一下係，屌我 keep 咗咁耐，即係自己。嗰個聖女貞德嗰個。係啊，即係我真係有用力去維持嘅咯，即係真心，因為我覺得我係不嬲都知道自己喺呢個圈子入面，即係做音樂就係頭先工作啦。其實如果你問我嘅話呢，我係唔中意有男女關係牽涉喺我做音樂，因為我覺得嗰啲嘢對於我嚟講係緊要嘅，即係嗰個緊要 as in 我覺得我中意我啲朋友嘅緊要啦，同埋我覺得我做嘢我就應該
唔好將啲嘢搞到咁混亂，我係中意啲嘢清清楚楚嘅，所以我係有即係咯，即係所以點解第一次我 reject 咗佢咯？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原因，因為我覺得我唔想搞啲咩嘢，同埋我冇興趣。即係如果你要我揀音樂同拍拖，我一定係揀音樂咯，因為我覺得呢件事好玩，因為我係一個。我覺得好玩同拍拖，我係會揀咗好玩先嘅人咯。係我係會因為啲嘢好玩而我會唔想同人拍拖咯。如果拍拖係，如果拍拖，因為你知㗎啦，一拍拖我唔知啊，我拍親啲人唔夠好玩。係有啲人唔唔係，等陣先，我想釐清一樣嘢先。你係唔想將嗰樣好玩嘅嘢有戀愛擺咗入去，定係你嗰輪？你係我專注想做呢樣好玩嘅嘢，我就唔想拍拖，因為拍拖太嘥你時間。我覺得係頭前者。你唔想兩樣嘢 merge 埋一齊？我唔想兩樣嘢 merge 埋一齊，同埋我覺得因為我拍親嗰啲拖咧，唔知點講，總之啲男朋友都對我好高要求，即係覺得唔想我出去玩，成日都躝街，然後又咁夜翻屋企。但佢哋識你嘅時候唔知道嘅咩？好奇怪㗎，你好嘆氣係咯。但係我可能唔知，可能佢哋諗唔到原來我係可以玩到咁嘅，即係唔知噶嘛。咁可能有啲人真係交親啲女朋友都係即係好正常生活，唔會去 party，唔會出夜街咁多嗰啲人，即係最多都係同 friend 食飯飲酒飲到12點咁樣。但係我唔係啊嘛，我係逢禮拜六日我都要出街啦。咁我做音樂，我又要成日去 party 嗰啲，即係我係一定會係夜翻屋企咯。即係呢個係我覺得係喺我做音樂嘅包埋嘅嘢咯，就係我會成日出去到好夜之後去 party 去聽歌點啦。咁你話我貪玩都得嘅，即係我都貪玩嘅。同埋你見到啲人咁樣，有時候好多嘢都會喺嗰啲時候發生，咁你又走去整歌咁樣 who knows？ 之後就係死啦，頭先講到邊咧？總之就係咯，我啲男朋友係通常都係會 expect 係咯，但係你頭先講嗰樣嘢就係㗎，佢哋識咗我之後，佢哋都會送上我做嗰啲嘢㗎，即係都會想我陪，同埋可能因為我唔陪佢哋咯，我覺得係，因為我 spend 好多時間同朋友一齊，我冇乜時間俾男朋友，咁可能呢一樣嘢佢哋就唔係好中意咁樣咯，所以係咯，之後就 COVID 啦，然後就飲到好醉啦，總之係去我屋企之後咧就。飲酒飲到最尾啦，全部人醉晒，之後我都飲得好醉啊嘛。之後嗰排又好悶咁樣，之後又係咯冇嘢搞啊，喺度搞埋啲唔知唔三唔四嘅嘢咁樣啦。之後真係好後悔咯，因為我真係覺得我好用力去 hold 住嗰條，即係我條底線。但係就係嗰一晚，嗰一晚破防。總之到最尾咧。都係有鋪房咯，其實你諗嗰樣嘢就係佢係咁喺度進攻，之後我係咁喺度守咯，你明唔明啊？之後守到嗰一晚就係我守唔撚住，屌你老母！真係我諗翻起，我覺得好撚唔抵啊！我覺得屌。但跟住先，佢係追咗你好耐，即係因為你話佢在之前係有係啊，我 reject 咗佢之後咧，我哋就 be 翻 friend 啦。即係我都有同佢講，後尾我都有 send 翻 message 同佢講話 like sorry，即係可能之前對你即係俾咗啲錯嘅 signal 你，令到你覺得即係我哋可以咁樣，但係其實 sorry，因為嗰陣時我都承認我係一個唔係好好嘅狀態，而我覺得我對佢我係冇同佢 set 個 boundary， 所以令到佢唔會呢個都係我唔好，所以其實我事後佢同我表白完之後，我都好 guilty 嘅，即係但佢第一次表白嘅時候，佢有冇女朋友？冇，嗰陣時嗰個 moment 冇，因為我想明，唔係，所以我要釐清一下。係一就係因為我覺得唔想咁樣啦，頭先講嘅嘢；二就係我覺得我唔覺得佢係做男朋友 material 咯，係啊，即係 sorry。咁嗰日破防啦，講埋嘅，係破防啦，總之就係佢嗰晚個心軟咗一下，即係佢軟咗一下。佢同你講咗啲乜嘢令到你個心軟咗一下？應該唔關講咗啲咩事，係飲咗啲咩？我覺得飲咗啦，你飲咗啲乜嘢？係其實咧，就係要講翻之前我 reject 咗佢之後，我有同佢即係講過唔好意思啦，即係冇 set boundaries 啦。然後後尾咧就要講佢去我個 best friend 啦。之後嗰個 best friend 咧，其實我同佢好 friend 嘅，中學尾識到嗰陣時啦。然後佢嗰排就同我講話好中意，即係已經係佢表白完，我 reject 咗，佢就同我講話好中意。
然後咧，佢中意係 fans 嗰種中意定我唔係？知啊，佢就係講話啊，好中意佢啊，點樣即係好似 fans girl 咁但樣嚟講係本身識唔識嘅？佢哋唔識嘅，而係因為我，所以我介紹咗佢哋兩個識。 Oh my god！然後我介紹咗佢哋兩個識之後，佢好快就一齊咗，which is 我都係 O 咗嘴嘅。當我知道咗佢哋一齊嘅時候，因為我冇 expect 你哋係，我由介紹你哋識去到你哋真係拍拖，可能會，我記得好似大概係3個月左右嘅啫，即係真係好快。係啊，之後咁佢就 boom 咁樣一聲一齊咗啦，之後我就 O 咗嘴啦，然後我都覺得哦 OK，咁即係希望你哋開心咯，即係 like good for you guys 咁樣。之後但係後尾咧，佢哋咧嘅相處咧，即係有啲唔 OK 啊！佢哋嘅相處好快，可能半年之後咧，我嗰個女仔 best friend 啦，我而家已經唔同佢唔係 best friend， ex best friend， express best friend。之後總之嗰陣時就係佢哋開始感情有啲危機啦。然後咧佢就嗰個女仔咧，即係我個 best friend 咧，佢就我 feel 到佢每次佢哋嘈交嘅時候咧，我 best friend 都會屌鳩我，即係 message 我屌鳩我咯。之後我就俾佢哋。message 佢屌你啲咩？即係佢覺得係因為你搞到。佢有一個 conversation 就係話點解溝過你冇同過我講，即係佢覺得佢蒙在鼓裏啦。二嚟就係佢覺得仲中意我，佢覺得。總之佢就咁樣啦，然後佢就喺度即係由一開頭佢同我開始 bring up 呢啲嘢講，就係佢覺得點解你一路冇同我講你哋發生嗰啲咁嘅事？原來你哋一路有 keep 住 send message，which is 佢哋拍緊拖嗰陣，我已經係知道，我係嗰啲好有 boundaries 嗰啲人，即係我知道你拍拖，我就會特登嘗試同嗰個人拉開個距離。但係可能講緊佢同我表白完之後，我都有間唔中同佢 test 下嗰啲啦，即係但係我覺得好怪噶嘛，你 reject 完咁你完全即係 like sharp cut，我又覺得好怪，同埋重點係我哋係同一個 circle。如果唔同一個 circle 嘅話，可能我都會，但係我覺得同一個 circle 始終大家都會有來往，同埋你始終係你 reject 佢啫，但係你即係朋友嚟講，你都唔會覺得啊，我哋要去到絕交去到嗰個要啦。拉到咁大，除非我本身同佢唔係好熟，係真係因為啲男女嘅，所以先 close 咗嗰啲。但係本身我哋真係 friend 嚟噶嘛，係佢 bring up 咗呢一樣嘢之後，我 reject 咗，咁我 expect 都會繼續做到朋友啦。然後總之就係啦，就係因為咁，佢哋拍拖已經好 distant 噶啦。但係無啦啦，應該係個女仔 check 咗個男仔嘅手機，然後見到我哋以前啲 record， 見到可能我哋以前嘅 record 嚟噶喎。係啊。佢可能見到我哋以前 test 嗰啲嘢好曖昧，對於佢嚟講可能覺得。咁佢有呢個前設，因為佢知道係啊，但係時間線係冇問題嘅喎，時間線係完全冇 overlap 㗎，即係我發誓，即係我冇喺佢哋拍拖嘅時候嘗試搞一啲唔知咩嘢，因為我唔係呢啲咁嘅人。係你就唔會介紹你個如果 friend 俾佢識啦。點解會介紹俾你？如果你要搞咁多，你就一早一齊咗啦。係唔係？即係我唔知佢哋諗啲咩啦，即係可能有啲人係咁，即係我唔知有啲人係好中意做第三者冇安全感咯。喂，同埋你話如果你介紹咗佢哋一齊咗之後，你同佢仲有呢啲對話，我覺得就唔 OK 啦。但係其實佢而家追溯翻你哋以前喺識佢之前嘅時候，你哋嗰啲對話喎，咁係啦，所以佢就之後佢就喺度係咁鬧我，已經係咁解釋啦，即係話喂，即係之前嘅事咯，即係我同埋覺得 OK，咁你哋拍拖，咁我唔使同你交代之前嘅嘢咁啊，即係我冇責任係需要去特登 mention 話俾你聽，即係點啊？喂，佢溝過我嘅，佢之前溝過我點啊，即係但係佢我噶，不過我而家俾你咯。即係我覺得佢，我唔知覺得佢係咪係有少少咁嘅心態或者乜乜，但係你講得啱啊，就係因為冇安全感去到，係啊，但係個問題係我好無辜噶嘛，大佬，但係因為我同佢好 friend，佢慣咗，即係你知有時候咧，你識咗好耐嗰啲 friend 好 friend 咧，即係會冇乜 boundaries，即係會有少少可能。有時候會亂發脾氣，有少少呢啲位嘅，我明嘅。但係我覺得去到嗰個 topic，OK， 一開頭我有解釋，我有同你講話，喂，呢件事係之前嘅事喎，點點，即係我好努力咁同佢解釋，之後佢都唔係好理咁樣。總之就每次解釋完停咗一陣，然後轉個頭唔知幾耐，佢又會 message 我。我覺得佢有少少諗埋咗一邊嘅講法，真係太愛佢啦！佢太愛佢，佢係真係愛同埋佢要諗嘅。啲原因出嚟。因為佢嗰陣時係真係愛得佢好撚癲嘅，我知道。咁你諗下佢未識
嘅時候，佢都已經同你講話，我好中意佢，咁可能佢已經係一個即係對佢有 fans 同嗰時一齊係exactly，所以去到後期咧，其實即係開始咗第一次之後咧，就無限次啦。之後係講緊我唔知啊，我唔記得啦，但係大概係我記得係一段好長嘅時間，佢就係 on and off 咁樣轟炸我咯。之後去到後期，我直頭覺得係困擾啊，即係我係覺得係已經係騷擾啦，已經係一個騷擾啊，係咪？但係因為我同佢係 best friend，所以我又鬧唔落去，因為我覺得我唔想 lose 咗你呢個 best friend，因為如果你唔係我 friend，即係 like 如果你係 somebody nobody 同我一啲唔熟嘅話，我真係屌你老母啦，即係我真係直接屌鳩你啦，即係你唔好諗嚟煩鳩我啦，好唔好？即係你兩個之間有咩問題，你哋自己解決，你唔好諗嚟即係。但係就係因為我同佢係 best friend，所以我每一次我都好想即係話俾佢聽，即係唔係啊，即係但係佢都係咁鬧我啦。即係我仲記得好深刻，有一次係我已經嗰陣時係俾佢鬧到暈暈頓頓添啊，個人係真心嘅。原來有一個人即係 constantly 咁對你做呢件事，你個人咧個腦開始都會有啲幻覺，即係你會喺度諗，我係咪真係咁咧？即係你明唔明？我係咪真係好似佢講嘅咁樣樣咧？有呢個問題，係我係咪真係有呢個問題？我係俾佢忽諗埋我個腦啦。之後去到真係好癲嘅，即係佢長時間咁樣攻擊你，你係會守唔住。一開頭你都可能覺得喂屌你咪戇鳩啊，但係去到中間後面你係已經開始問 question 自己咯。之後我仲記得有一次係我係怕撚到我嗰排係真係好大壓力，之後就去旅行咁樣啦，之後飛去英國咁樣，即係我都想 get out of this situation for a little bit。之後我仲記得我係上緊機嗰陣，佢都仲喺度轟炸我，我都仲喺度覆緊佢嗰啲戇鳩 message 咯。即係你都係仲會覆。係啊，但係就係因為我係好心軟嘅人，同埋佢 best friend，因為佢係我 best friend 咯。我冇啊，我就係好努力咁樣去解釋俾佢聽，唔係好似你咁諗咁，但係佢一路都唔信咯，好明顯就係佢唔信啊。但係之後佢嗰時仲係咪同人一齊㗎？係。但係就好和啦，佢本身自己都有啲問題嘅，不過即係我覺得佢係一定有一啲心理嘅問題，佢係需要去解決。即係 either 佢有冇拍拖都好，我覺得其實佢係要 help 咯，即係真係要 help 咯，但係佢冇咯。之後總之就係去到後期，我已經係好困擾啊！我呢件事已經係對於我嚟講係一件令到我好困擾嘅事，所以就係去到 COVID，佢哋都仲係一齊咁樣，就係 on and off，佢哋都係 on and off 咁樣成日嘈交咁樣啦。即係同埋係我哋成個 circle 都知道佢哋其實都即係嘈交嘈得好犀利咁樣啦。之後就係嗰晚，所以大家即係佢嗰晚都飲得好醉，就係咁解。即係嗰女仔嗰晚都喺度，唔喺度。OK，嗰女仔唔喺度，係啊。之後總之就係佢已經個女仔已經係特登唔出嚟啊，唔 show up 嗰啲，即係已經搞到有啲僵。同埋我覺得有少少似就係嗰個女仔同嘅關係，佢已經解決唔到，佢當咗你係一個出口咯。即係佢當咗你就係個問題嘅原點咯，所以佢只可以發泄喺你身上。而呢一樣嘢係會帶嚟我後面嗰啲嘢，即係我即係 take 咗個 accept 之後係啦 ，exactly。所以點解嗰晚先會發生嗰件咁嘅事咯？就係因為我已經俾人困擾咗好耐，我覺得我心理都有啲唔平衡，所以其實嗰晚完咗之後咧，我係。即係嗰晚，因為嗰晚簡嚟講就係嗰晚咧，佢賴死都唔走，撲街，得翻你兩個都報復性嘅，即係得翻你兩個，得翻兩個人，我屋企嚟㗎，唔係啊，咪得翻佢你兩個咯，就係即係所有人姨媽都仲喺度嘅。哎呀！但係我要講下呢件搞笑嘅就係到最尾，因為報仇玩嘢開心。平時咧係一定會拉走。即係佢哋係有啲飲嘢腳嚟啊！之後嗰晚唔撚拉走佢咯，之後係咁叫佢走，係咁叫佢走，即係佢唔拉走啊！亦都可能因為我冇特登叫佢走，我唔知啦。即係嗰陣時我都有少少，你當我真係有啲報復心態，但係我諗咗好耐，其實有冇報復心態？但係呢件事實在太複雜啦，即係我唔知，因為其實我覺得嗱，坦白講，我覺得我有中意嘅成分嘅對。就算佢第一次同我示愛嗰陣，我覺得都有中意嘅成分，但係只不過係我覺得
唔係一個啱嘅 moment， 同埋唔覺得呢一樣嘢係有啲咩對大家有咩好，因為我真心覺得大家應該 focus 翻喺做自己嘅嘢上面，尤其是嗰陣時嘅 which is 佢係未紅咯，即係佢係未 popping 咁樣，即係我覺得不如大家真係自己認真做住自己啲嘢先，唔係一個 right moment 咯，係啊，同埋我覺得我係好理性嗰啲人嚟嘅，即係我覺得。咁點啊？我嗰陣真係咁同佢講啊！咁點？我覺得嗰個重點係唔夠中意。我都覺得係咯，咩叫你努力做自己嘢，我努力做自己嘢。或者未中意到去，而家我就想同你一齊，但係可能你對佢係有一種好感或者我都覺得係唔夠中意少少中意，但係未去到我想同你一齊。係，我覺得純粹係外形上覺得哇幾正喎呢個男仔，又唔好但係咁快主觀地覺得人哋純粹因為外形先。我未夠中意咯，即係雙方都係好感，覺得唔差，但係未係啊，我未夠中意，我一定係未夠中意，同埋我覺得係唔想搞呢個咩，我直頭問佢我話：咁你而家同我拍拖，咁點啊？我哋拍咗拖之後咁點啊？咪又係咁，我哋而家啲相處都已經係 friend 咁，你想點啫？可能你哋可以出啲愛情歌，再加分手歌，再加鬧交歌，跟住再復合歌咁樣咯。好似全部都玩同埋連我唔中意，我真係唔中意撈埋一齊方力申咁樣，我真係唔中意撈埋一齊咯，太複雜咯。但係 anyway 啦，總之就係咯，唔夠中意又好咩都好啦。總之，但係我呢一個感覺都仲係唔係？其實我覺得唔係唔夠中意咯，其實我都中意嘅，係咪？係因為真係我覺得眼前嘅嘢有其他嘢重要啲啦，係啊。我同佢拍拖呢件事，你都幾認真喎。定係你唔想破壞依家嘅關係？係啊，我唔想破壞晒所有人嘅關係。唔係，同埋都好 make sense，因為咁最後發生咗，然後又真係破壞晒所有關係。咁唔會知㗎。呢啲嘢都唔知。唔係，但係可能係我戇鳩咯，可能唔會㗎嘛。但係我自己就會諗咗呢個 scenario 先咯。所以呢個係我問題。所以簡單啲嚟講就係，就算我同佢拍咗拖啊第一次，但係我都會覺得。我已經有呢個諗法，呢件事我唔 confidence， 最尾都係唔 work，而第二次其實都係因為咁。係。同埋咧，我有少少覺得，即係譬如上一集你話你自己係一個可能好容易將所有嘢 mix 埋一齊嘅人啊，即係譬如友誼啊、愛情啊、事業啊咁樣。但係我覺得其實反而你會承認呢件事嘅人，反而係分得最清嘅。即係我成日都覺得嗰啲好強調自己我好公私分明嗰啲人，其實係最唔公私分明嘅咯。即係佢哋係。你唔講咩？即係成日，譬如你當一對 couple，然之後佢哋一齊做嘢嘅，跟住然之後其中一個人好強調自己好公私分明嘅時候，其實係嗰個人將嗰樣嘢擺咗你喺身上，而對你特別嚴格咯。但係其實可能佢對其他工作上面嘅伙伴係冇咁嚴格嘅。即係我覺得反而係咁，即係我覺得反而你承認咗呢件事就係我係好容易 merge 埋一齊嘅時候，其實你反而係一個公私分明嘅人咯。係啊，佢唔敢去做呢一步啊嘛，先審查咗自己先。咁即係我就係覺得成日講出口嗰啲，反而佢就係好想證明呢件事，而令到嗰件事更加唔公私分明。即係就會忽略咗本身一齊嗰個。我公私分明㗎，我公私分明咧就最公私分明嘅。係嘅，我覺得我其實係中意啲嘢清清楚楚咯，就係即係，但係唔會講到明，但我心入面係有一把間尺咯，我覺得自己係，所以我會做入咗，但係嗰把間尺唔會攞出嚟講，但係我會即係檢視完嗰啲嘢，即係例如我剔咗呢一個 option 之後，如果有機會 fuck up 嘅話，我就寧願好同唔好我都唔剔啦。因為有咗呢一個咁嘅可能性，係因為我覺得咧，人嘅關係實在係太容易可以 fuck up 啦，你明唔明啊？即係而一 fuck up 係可以去到一個位係冇辦法扭轉，which is 好似而家咁，係咯。但係同時，我覺得我都完咗呢件事，我都喺度諗，我覺得我嗰樣嘢就係我學識咗一樣嘢，就係你好驚嘅嘢，最尾就係會發生，即係我同姨媽係望撚住最撚到仆街，大家兩個都打撚晒問號啦！我哋望住大家係嗰啲你我望我眼點算啊？即係交得翻你三個點搞啊？呢壇嘢嗱，床就得一張，屌你老母！咁邊個瞓地下？我已經係諗緊啲咁嘅嘢㗎啦！我同姨媽都之後無啦啦，姨媽咧就開始牙痛，驚啦！
佢無啦啦話好牙痛，勁撚痛，係痛撚到撲街。之後我問佢，我一開頭都覺得應該食止痛藥 OK 吧，咁之後食完止痛藥定唔知點樣啦。總之佢就話越嚟越痛，好痛啦。之後我哋諗緊呢個問題嘅時候，佢就牙痛，之後我就話咁啊，打999咯。之後最尾真係打咗999，送撚咗我同姨媽，送撚咗姨媽去急症室。之後 kind of 就係我嗰時仲喺你屋企嘅。係啊，之後我就送走咗姨媽。你後尾有冇同姨媽證明佢講緊係咪真係牙痛？佢真係牙痛，佢 Okay 真係痛撚到面容扭曲咁，係啊，真係牙痛，真係好 dramatic 啦。之後我就送咗姨媽去啦，咁樣之後完咗之後，我就自己一個人翻屋企啦。咁我就要自己一個人面對呢個爛攤子啦。好，後續。咁最尾就係咯，守唔住啦，屌你老味！佢講啲咩？但係阿 Min 翻到屋企，你見到佢冇啊，佢都係醉撚到撲街。佢醉到撲街又攤咗喺度，但係就冇。係啊，佢好似係瞓咗喺我張床度咯，直接。好似係，好似嗱呢個我唔 sure，但係我記得好似係咁有嘅，醉咗咁有仲可以，除咗條褲，所以我覺得係機心表咯，都係啊。即係我唔相信有人飲醉咗就係完全，除非你斷唔係啊，同埋你飲醉咗酒，你會去屋住張床瞓啊。係咯，係咯。咁佢冇擺晒個角度等你翻嚟啫。我覺得一打開就咁係，你通常飲醉咗酒咧，其實你有個自我保護機制嘅，即係你識得躝上的士，跟住翻屋企，然之後翻到屋企先嘔。係咯，所以我唔知啦，即係我唔知係咪有啲人真係可以斷片斷到一個咩地步，但係我唔知啦，所以我都冇諗落去啦。但係我就係都幾記得，好似係因為佢瞓咗喺我張床度，咁我都冇計。咁你就繼續瞓。咁我都好攰啊，大佬！我搞撚咗成晚，仲入埋醫院，再翻到嚟屋企，我真係攰到撲街咯。咁然後嗰一時候咧，就萌生咗一個念頭，就覺得再突然之間個腦唔知點解覺得好撚嬲，就諗翻起過往一年嚟嗰個心靈嘅傷害啊！嗰個 best friend 對我做嘅所有嘢，我覺得心理好撚唔平衡。嗰陣時我係應該心理超開心，黑化第一步。我仲記得我嗰陣完咗呢件事之後，我都仲問咗自己幾日。即係你而家同我哋嗰個 best friend 係完全冇聯絡㗎啦嘛。佢同我哋圈子所有人都冇聯絡。總之同呢個女仔已經冇任何聯絡，因為嗰陣時係搞到好多 friend 添嘅。嗰陣時係直頭係因為呢件事發生咗之後咧，佢知道你哋兩個一齊過咗一晚。之後唔知點樣好快就傳得開㗎啦呢啲嘢。最尾就係瞓醒，我已經覺得唉仆街啦，即係點算咧？就知道啦。呢壇嘢點搞咧？之後到最尾我就同佢講，即係我哋起咗身之後，我就同佢講話。其實你點都要解決嘅喎呢件事，就算我同你有冇做呢件事都好，即係你點都要面對佢。就算係啊，我哋大家都知道你條女係有問題㗎，但係個問題係你接咗呢個波喎，大佬，即係你係一定要去解決。我唔理你用咩方法，但係我知道佢喺呢一樣嘢都好大壓力㗎嘛，即係。自己女朋友有問題，然後揾唔到方法解決，已經試咗好多方法，然後身邊嘅人又咁樣，咁咪好多壓力咁樣咯。但係我就同佢講話，我唔理啊，即係唔搞都搞咗啦，即係你一係就即係我覺得你一定要分手咯，同埋嗰樣嘢係即係唔去到呢啲位，係啊，即係唔去到呢啲位，你呢啲位已經冇得避咯。其實佢都避咗好耐啊，你明唔明啊？即係我覺得 OK，我明。哎呀，可能你喺呢個關係入面有好多嘢你都控制唔到佢，佢真係好乸癲。即係我知道有啲人係真係可以好癲嘅，但係我覺得咁你都要解決㗎，都真係你都真係要即係分手啦分手，同埋分咁樣啦。你係真係係啊，因為你當初決絕啲接受咗。剔咗呢一樣嘢，你一係就當初唔好咁快一齊咯，不過算啦，唔講翻佢啦。但係我覺得你要處理，即係我咪同佢講，即係因為其實即係我係有啲咁嘅嘢，即係次次搞完嘢我都會問咁點啊而家，即係點啊？咁想點啊？咁我哋嗰日都係有一個咁嘅 discussion 咁想點啊？所以就咁啱一齊咗啦。之後就一齊咗，係啊。然後佢就逼住要處理啦。係啦，咁其實你唔適合 one night stand 喎，老實講，係咯，點我都要問。我真係唔得㗎，我係唔得㗎。但係而家可能得，都未必。而家大個女而家大個啦，成日都係問佢咁點啊而家。而家休息一陣，陣間佢會繼續分享 one night stand 大個女之後，大個女之後會點？翻嚟，翻埋嚟啦。好，頭先講完不該嘅戀情如何開始咗？而家講呢段戀愛點樣要終點樣結？終結啊？你你講分手嘅，佢
佢講分手。佢講分手，咪住先，你話一齊咗半年㗎嘛？係中間發生咗好多嘢，好多但係都唔想再講啦，因為真係一唔好講鋪咁長啦。寫出嚟。總之就係到最尾就我好係似大概記得你有係咯，最尾就係死啦！點樣分手咧？即係我覺得就係因為背負住太多嘢啦，之後搞到太 messy，然後去到一個位，因為發生咗啲嘢啦，嗰單嘢就唔講啦。總之就令到我哋完全係即係 fuck up 嘅狀態，已經係 handle 唔到呢個關係。總之到最尾就係佢唔想拍拖咯，繼續咁樣啦。之後但係就中間就拉扯咗好多啦，即係佢覺得記得啦，係記得啦。佢話我 cheating。佢話我出軌，係啊，出啲咩啊？係啊 ，exactly 好癲啊！呢件事真係。總之就係嗰段時間，其實我同佢嘅關係由一開頭即係已經係好唔 OK，即係已經好差啦開得。然後去到中間有一個位，佢突然之間 check 我手機，即係嗰陣時係發生咗一啲嘢咁樣。其實我人個狀態係非常之唔 OK 嘅，即係身體上啊各方面都非常之唔係喺一個好嘅狀態。然後咧。佢就 check 我手機有一日，但係我係唔知嘅。佢係去到 check 完我手機嘅一個禮拜之後，突然之間有一晚喺度發癲，就問埋我啲奇怪問題啦。之後我就話嚇咩啊？你喺度講緊咩啊？之後佢就睇到我同我其中一個 ex， 即係同佢拍拖之前嗰個關係嗰個人 message。咁嗰陣 COVID 噶嘛，咁嗰個當事人咧，其實佢唔喺香港嘅，佢係即係你當佢係喺外國咁樣啦。即係佢就喺度追問我同呢個人到底咩關係點點，咁我咪講咯，即係咪就係上一段關係咯。嗰陣同佢拍拖咯，之後佢就問我點解同佢講嗰啲對話，總之佢就不斷戳我啦，因為我覺得我冇唔啱，我冇 cheating。首先，屌佢又唔喺香港嗰陣 COVID。我點樣 cheat 你啊？即係佢覺得我精神出軌啦，即係我當佢係 assume 我精神出軌啦。但係我想講，我同佢講嗰啲嘢係唔係嗰種，即係可能佢嘅角度佢覺得好曖昧咯。但係我嘅角度，我覺得係 friend 講嘢咁，即係普通 friend 完咗。我嗰陣因為我上一個關係嗰個分手係因為 COVID 嘅原因，佢喺外國，所以。我哋冇辦法可以一齊到，咁到最尾我就決定不如算啦咁樣。所以之後我哋 kind of 都係 friend 嚟嘅。咁佢就睇晒我啲 message 啦，我又唔知佢睇咗幾多。之後佢就喺度，佢喺你知情定唔知情嘅情況問題㗎。佢唔知啊，係無啦啦喺度 check 我電話咯，喺嗰時。就直接攞咗你部電話自己喺度睇晒。應該係有一日我瞓覺嗰陣，佢又 check 我電話，因為所以就係話我7日之後佢先同我攤牌咯，之後佢已經醖釀咗啲情緒7日，之後我就係記得嗰一個禮拜佢古古怪怪咁樣，佢應該諗緊點樣同你係講呢都覺得件 check 電話事。唔 cool。總之個人又古古怪怪咁樣，又得咩都想引下你咁。係啊，總之好撚古怪啦。之後就去到同我攤牌嗰晚咧，我記得係我哋嘈撚咗，嘈咗好耐交。嗰晚係成晚嘈咗起碼5個鐘交，好撚癲。好撚癲，少少交係嘈到朝頭早6點天光咁樣，係個 pattern 就係佢無啦啦喺度爆鳩我10分鐘，然後佢就會食煙啦，之後就喺度執嘢啦，食煙啦，之後45分鐘，然後再爆你10分鐘，之後玩撚咗成晚。我真係俾佢玩撚到黐人線，即係唔係啊？佢喺度幫我執房啊，唔知做乜嘢，即係喺度係啊，即係搞呢搞咯咁樣，之後無啦啦又喺度問我問題咁樣。之後總之佢問我咩，我咪答咯。即係佢問我呢個咩人嚟㗎，咁我咪答咯。你同佢咩關係？咁我答咯。咩？跟住就開始拖地啦。係啊，類似啲咁嘅嘢喺度，好似抹台啊，係 exactly 真嬲到幾好喎，好似。其實呢個嗌交幾搞笑，好 trip 啊！我真係覺得係咩事啊！即係我未試過拍拖係咁樣嗌交，我都覺得好恐怖啦。之後嗰陣時係咁喺度嘈啦，之後仲要去到一個位，總之佢就喺度問我同呢個人咩關係啊？點。之後可能因為呢個即係佢問我咩關係嗰個人咧，佢之前有送過一件衫俾我嘅，即係佢整 T-shirt 咁樣嘅，又整 T-shirt 咁樣。之後佢就唔知可能睇到某一個 message 就話即係咩衫啊？你哋講緊咩衫啊？咁之後我就話吓，咪佢之前送咗件 T-shirt 俾我咯。之後佢就話喺邊啊？攞出嚟啊！邊件啊？之後咁我咪攞咯。呢件事啊，你好討係啊，之後我咪攞咯，咁咪攞出嚟之後 Oh my god！佢偷我紙巾啊！
Oh my god！咁都係 juicy 位嚟嘅，juicy 位嚟嘅，繼續講啊要。之後總之佢就問咩我就答咩，佢要咩咪講咯。之後佢就問我嗰件 T 恤啦，之後我咪攞出嚟咯。之後但係其實我已經俾佢煩到咧，因為我本身即係而家講翻，我覺得好好笑啦。但係嗰陣時係幾撚 hell 嘅，即係嗰個 hell 係因為我自己身體已經係唔 OK 嗰個狀態，即係我係你當我病咗啦，即係好病咁樣，個身體勁虛弱咁樣，即係我真係 no time for this 咯，即係我係完全唔係一個可以嘈交嘅狀態啦。呢個病咗我都記得。係啦，即係唔講啦，費事啦。之後佢就問我件 T 恤嘅時候，我已經其實好崩潰嘅嗰陣，因為我已經玩咗起碼2個鐘咁樣啦，即係我又唔知佢想點啦，同埋佢好嬲，同埋因為佢睇咗你好多嘢喎。我就係唔知佢睇到邊個位，因為如果你夠多嘅話咧，你應該知道呢個人係唔係香港嘅。佢直頭問我嘅時候，我話吓，呢個人唔係香港嘅喎，即係睇咗 T 恤咗個喎。係啊，即係我點樣 cheat 你？我直頭我記得我有問過，即係佢唔係香港嘅喎，即係點撚樣啦，即係咁樣啦。之後佢就喺度。即係佢睇咗啲咩，佢就問咩啦。然後佢就問到嗰件 T 恤嘅時候，我已經其實精神狀態好撚差，已經玩撚咗好耐，我已經係好想瞓覺，好攰。然後佢就問我 T 恤啦，咁我咪攞出嚟咯。之後攞完出嚟之後，我個人已經係烏低晒，我係嘈交嘈到係咁樣咯，已經係攰，好攰，同埋佢好嬲。其實我係有啲驚嘅，因為我驚嗰個位係咧。我真係未試過咁樣嘈交，我覺得佢有啲黐線啊！即係嗰一下，我係覺得有種我 predict 唔到佢下一步佢會做啲乜嘢嗰個狀態啦。即係所以係其實精神上我係勁煎熬咁樣，即係我好驚啊！同埋去到一個位係嘈到我係直頭有少少覺得撲街，佢會唔會打你手咁樣？即係因為佢真係好撚嘈。係啊，即係佢又唔係嗰啲好 extreme 嘅鬧係啊，即係如果你好 extreme 啦，即係佢係真係好暴躁係嘛？係啊，你嗰下有冇同啲朋友報備呢件事先？我唔記得啦，可能有 message 下，但係我嗰陣係同有 roommate 一齊住，所以其實個 roommate 都喺屋企嘅，係啦。之後總之嘈到一個位就係我攞一件 T 恤出嚟啦，然後我就烏低咗身，我係完全其實嘈交嘅過程我都唔係好敢望佢，唔係好知發生緊咩事。之後就突然之間佢就靜咗，唔知去咗邊啦。之後我就烏低身啦，我亦都冇去深究佢喺度搞乜鬼咁樣啦。之後轉頭過一陣咧，佢就翻嚟。然後佢就一鳩掉撚咗嚿嘢落我度，之後係一個膠袋裝住一啲嘢咁啦。之後佢下一句就講話，好似佢就係、好似類似就係講話，我屙咗尿喺入面。嗰件 T 恤喺入面應該就係、之後佢就一鳩掉落嚟話，我都屙尿喺入面。之後我係屙撚咗嘴，我覺得係 What the fuck is going on？ 先狗啊！Exactly。我嗰一下真係喺度諗緊，仆街呢個係咪人類嚟咧？呢條友係人嚟㗎？我嚟呢個剪爛佢喎，剪爛佢咧，即係話有我整爛咗啦咁樣。仲要像啲係我都要擺個膠袋度。點解我覺得好癲嗰樣嘢就係因為佢 keep 住喺度執嘢啦，然後佢嗰個膠袋掉落嚟嗰陣係包得好好嘅，即係好有冇蝴蝶結啊嗰種唔會漏出嚟嗰陣，之後我就覺得好驚咯，你明唔明啊？即係我覺得好恐怖，呢個人好似有嗰啲偏執狂嗰種，即係好整潔，係咁喺度執嘢，即係一嘈交就係咁喺度執嘢嘛，之後我就覺得。好多人驚啊咁樣，之後所以佢就掉咗，我係 O 咗嘴，我嗰下真係呆咗，我唔識反應，我真係覺得呢個咩人嚟㗎？呢個咩人嚟㗎？呢個人咁樣嘅喺我屋企，然後喺我件衫屙尿再掉落我度，即係我係覺得 what is going on？ 我而家幻想緊好似人哋買金魚咧，咪會沖到啲氣到嘢好脹，跟住你明唔明啊？透味，有啲水喺入邊，跟住如果係我諗我癲咗，我真係。我真係 O 咗嘴咯，總之最尾我都唔知，因為嗰排已經同佢已經好怪咁，之後直到嘈嗰個交玩到朝頭早6點，我係已經成個人係已經係精神恍惚啊，即係已經唔知發生緊咩事。之後總之掉完之後個膠袋又唔知點解消失咗咁樣，又唔知攞走咗。之後佢又攞走咗，又唔知點，到最尾我都係揾唔到件 T 恤，佢應該攞咗去抌啊。總之佢就係出入間屋，又唔知去咗邊，因為我嗰陣時間屋都頗大嘅。跟住突然之間又出咗個房門，又入翻嚟，之後又鬧我，鬧完我又喺度執嘢，又喺度食煙咁樣，即係都5個鐘咯，玩緊我咁樣起碼。但係其實佢都，我諗佢情緒都去到一個崩潰邊緣咯，係啊做出異於常人嘅舉動。係啊，咁我都知道佢年頭有啲唔開心嘅嘢發生咗嘅，但係我覺得
即係一個好唔好嘅 timing 咯，所有嘢都，即係就係最 worst 嘅嘢嘅 scenario 係一次過濃縮到喺半年入面發生，即係我可唔可以，我都唔可以唔怪佢啊 ，sorry， 即係呢個真係唔 respect 我覺得咯。其實有少少係佢同埋即係嗰個女仔。就真係當咗你係出口咯，即係佢哋將所有嘢怪喺你身上咯。係啊，同埋我覺得中間可能有其中一個原因就係覺得佢可能喺呢個關係入面都好壓抑。首先就係我嘅唔識處理啦，即係我都處理得差嘅，我承認嘅。即係我嗰個處理得差嗰個位就係。我都冇好 accept 呢段關係咯，心底裏而佢 feel 到咯，而我覺得佢係儲住呢啲嘢，因為嗰陣時嘅我覺得我又唔識處理，我亦都好大壓力。其實我有一次係想同佢傾嘅，嗰個女仔又同我啲 friend 咁樣講，即係總之我就係同佢講話，咁而家點解？之後佢係，我記得我好深刻，去到有一個位就係佢答我話吓，咁點啊？咁你同佢之間不嬲都有問題㗎啦，即係我係 O 咗嘴啊！我嗰一刻我係覺得。哇 like 你喺呢一個 moment 你講啲咁嘅嘢，即係但係我可能 assume 佢係真係唔識處理咁樣，好單純咁講出嚟。但係我覺得真係好差咯，你明唔明啊？因為你知道我同呢個女仔朋友係好 friend，而你喺嗰個 moment 你係講到好似你唔關事咁，即係吓你哋不嬲之間都唔妥大家噶啦咁樣。但係 sorry 啊，你知唔知呢個成件事係你都 take 緊一個好大嘅 part 咯？即係就算我同佢之間係本身有我哋之間嘅問題，但係你都有做咗一啲嘢去令到成件事去咗一個差位，而我都有咯。我覺得係大家都需要去承擔呢個責任，而唔係咁樣。所以其實喺呢段關係中間係我又唔係好 accept 呢段關係，同埋我有同佢講噶，即係例如因為佢又好 insecure， 佢就話。即係佢嗰陣時係 kind of 係要我，即係我係想收埋嘅，我係唔想咁快。因為可能本身你係有你嘅道德底線 ，yes， 而你同佢一齊呢段關係，其實係有少少超越咗你本身嗰個道德底線嘅。所以我自己係會個 reaction 係會咁，同埋你唔識 handle 同佢呢段關係咧，有少少。Exactly， 我哋大家都有啲唔識 handle。所以我本身都有諗，點解佢會咁冇安全感要去 check 你電話？我就而家我就有少少。因為我都有即係即係我嘅行為上都令到佢有啲冇安全感。但係我覺得我自己覺得情有可原，因為即係嗰段時間發生咗咁多嘢，我覺得 lay back 啲都係應該嘅咯。咁大家都。即係衰啲咁講，大家都係半個公眾人物嚟，同埋或者你唔需要去到所有嘢要攤出嚟俾人知，或者係我嗰陣時係會覺得不如我哋真係半年後，我有 propose 過，即係不如真係等我哋 settle 啲，等呢單嘢過咗一段時間先，等大家啲情緒，即係起碼嗰陣時我都會覺得，雖然我同嗰個女仔即係冇 friend 做，大家都知㗎啦，但係我會覺得。as in 一個人，我都會覺得我唔想去再次傷害佢，即係咁你 post 嘢咁樣，即係你好 obvious 喺 internet 擺出嚟，你哋咁樣拍拖，我覺得都即係我知道佢一定會睇咯，你明唔明啊？咁我覺得佢會睇嘅時候，我唔想去特登 mention 呢一樣嘢，亦都唔想喺朋友之間好高調咁樣咯。之後但係佢係覺得我。唔想係啊，佢覺得我收埋咯，佢覺得點解你唔承認呢一個關係咁樣咯？即係我哋都一齊啦，點解你係啊？即係點解你好似遮遮掩掩，之後你見朋友嘅時候又唔想有我出現咁樣？即係但係我係嗰啲同 friend hang 啦，我唔係嗰種要黐埋一齊，即係男朋友要長期喺我隔離。嗰種人咯，即係我都即係 prefer 有翻自己嘅 circle 啊點樣，即係去到真係我覺得可以 settle 啲嘅位，我都一定會帶你出去見朋友。但係可能嗰陣時我嘅做法，佢覺得好冇安全感咯。即係佢嗰陣有一個位係有少少 push 我想即係。我覺得就係你同佢嘅價值觀喺呢方面係有少唔同，但係佢又接受唔到你咁樣，可能佢冇諗點解你會咁處理你同佢嘅關係咯。係啊，即係佢冇諗過我個 position， 或者佢唔嘗試，即係冇嘗試多啲代入。其實我同佢真係好 friend。呢樣嘢係，我有同佢講啊，然後佢咪就係一句答埋嚟話呢個係你哋之間嘅問題咯。即係我已經知道冇用啦，同呢個人講。或者佢就係一個覺得。
嚇你同佢咁樣唔代表我同你要唔公開。係啦，佢就係咁諗咯。但係個問題係點解要驚啊？點解我同你係真係exactly？但係個問題係咁，你都要睇下嗰陣時發生緊咩事，同埋即係雖然我同佢可能之後都冇 friend 做。即係，但係我覺得都要考慮下佢嘅感受咯，同埋佢仲要咁癲，我哋大家都知道佢係已經做緊嘅行為，不嬲都係咁黐線。即係我真係唔知佢會做啲咩嘅喎，有時候可能會傷害到我哋咧。咁點？如果傷害自己都冇啦，即係你都背負呢件事。同埋始終嗰個又係你個 friend，亦都係佢之前嘅女朋友。我覺得係尊重，都要尊重，同埋都要 protect 呢個人。但可能聽翻就會覺得佢冇咁喺你嘅角度去諗咯，因為可能佢覺得冇嘢咁。係啊，佢就係好諗自己咯。係啊，佢好諗自己當下嗰一刻嘅情緒或者佢嘅諗法，但係從來唔識得去站在其他角度。你要諗自己，你都可以公開㗎，你可以好高調，你可以 post 任何嘢，你唔需要諗你之前嘅朋友。Exactly，就係所以就係佢去到嗰個位，就係我 feel 到呢個位，我哋已經有啲分歧啦。其實處理呢啲事情之後，佢又唔即係，所以大家都好大壓力喺呢件事。同埋我覺得佢有少少係覺得咁，即係我覺得你都知道佢有幾難搞，而你又同佢拍過拖噶嘛，咁你應該都要體諒下點解我會喺呢件事度咁insist 一定要去到半年之後，我先想即係公開啲咁樣咯。你又經歷咗嗰個佢係咁轟炸你嘅，佢係知嘅，所有嘢佢都知嘅，係啊，即係佢知道嗰個女仔係有。冇，佢真係設身處地唔到喺你嗰個我真係覺得佢太諗自己個 ego 太大咯，即係 which is 呢一樣嘢我係唔 OK 咯。之後佢咁當然我唔係話我冇問題啦，即係我覺得我喺呢段關係入面，我有時候都可能有啲輕視佢啊咁樣，即係可能我都有啲咁嘅行為有做過。嘅，但每一段關係都係咁嘅，即係冇一話邊一個特別係特別好衰嘅人，到最尾就咁樣咯。然後最搞笑係佢最尾係佢叫我唔好 post 同佢嗰啲相咯，即係因為佢要溝新女，即係嗰陣係散緊中間後佢已經話要溝新女，即係佢冇講，佢就係話你可唔可以唔好 post 同我嗰啲相，之後我就覺得。但係嗰個係你 post 咗，佢嗌你唔 post，定係佢純粹突然之間覺得，我覺得佢會 post 咯，所以我嗌佢唔。應該我 post 咗，但係我係 private account。係啊，但係佢就係唔想任何人知咯。即係呢單嘢真係我人生入面最撚癲嘅一個戀愛經驗啊！真心。所以你唔承認佢係嗰一個都好應該。係我真係唔承認，因為真係好 toxic，同埋我覺得真係係一個。即係天時地利人和，又係一個好唔啱嘅 moment。之後我哋大家又唔係好識得處理一個咁複雜嘅關係，然後就引致係啊，就到最尾分手，然後就引致後面嗰啲嘢咁樣就發生。我都明嗰個有陣時會對呢一種關係，你會覺得有少少唔抵咯。即係其實因為個時間好短咯。係啊，就發生咗咁多嘢，然後搞到咁樣。係咯，跟住然之後令到自己好差，跟住所有嘢，你就有陣時會覺得好唔抵，跟住就會好嬲自己咯。仲要牽涉咗一啲即係牽涉咗嗰啲 circle 係我一路以嚟好重視嘅朋友，而即係我唔係話因為佢所以冇 friend 做，但係唔多唔少都有咯，係啊，即係真心係。但係嗰陣時我亦都好。我係冇講過呢啲嘢，即係當下嗰一刻發生分手，我係冇同人哋講頭先我講嗰啲嘢，even like 我好 friend 嗰啲圈子嗰啲人都冇講咯。咁但係 Young Queens 都有好即係有陪我啊咁樣嘅，即係 which is 我都好 appreciate，我都覺得即係如果即係嗰段時候有佢都令到我個人好啲咯，即係冇咁 hell 咯。但係嗰件事係真係對於我嚟講係真係一件好差嘅經歷咯，真心係啊！即係我冇諗過拍個拖都可以搞到咁黐線咯，係啊！即係 too much。咁你而家仲想唔想拍拖？冇諗咯，即係覺得。我覺得我而家已經係 let go 咗好多嘅，即係已經 let go 晒。對上係佢啦嘛，而家係啊。4-5年前啦，即係2021年嗰陣到而家。都唔係 official 嘅，佢唔想承認呢個。係啊。但係即係計上，即係如果真係計戀愛嘅人長少少，即係多過 more than one night。
我定即係我一個 experience 咯，一個dating experience 好混亂啊！真係我都覺得因為呢件事之後，我都覺得重新審視自己拍拖嘅標準，真係，所以而家都唔想再亂咁拍拖咯，即係真係覺得可以了解多啲啊 ，date 多啲耐啲，唔好咁快就去到一個位係覺得要確認關係。即係如果嗰個人係好 pushy，即係覺得喂，即係而家我哋係咪要拍拖？即係我寧願係 no 咯。而家即係我唔理你好唔好啦，已經。咁你拍拖算唔算係一個比較理性啲嘅人啊？定係你係偏都係少少？如果戀愛起上嚟，你都係戀愛腦。我覺得而家嘅我係，我以前都戀愛腦嘅，但係睇情況咯，即係可能如果係同啲圈子冇咁 close 嘅，可能我會放啲咯，個人冇咁緊張咯。但係如果真係太近嘅話，我都真係唔好咯，即係我覺得費事咯。除非我真係覺得佢真係好好，佢已經 gain 到我好多信任，去到一個位，我覺得我可以同佢好 settle，佢又真係好理解我，再加埋我request 嘅嘢佢都 OK 嘅情況底下，我先會咯，因為即係嗰個感情係可以高度係高到可以包柒嘅話就可以啦，係咪？係啊，笑死！我明，係 exactly 係啊。咁你而家成日周圍飛，應該都唔少豔遇喎。OK 啦，其實真係冇想象中咁多咯。唔係應該啲 Asian girl 即係火炭咁樣去到，有火炭咁樣，應該火炭去到外國，有火炭好吃香。將火炭發揚光大，係啊，都有少少我哋呢度3個都住過喺火炭，我曾經都係火炭嚟嘅。係喎，你都係火炭，我係火炭寧波嚟，有啲人有個外國人同我佢一齊，或者有 one night stand 可以話我同個火炭一齊，同個火炭，同個地區一齊。冇喎，其實我都唔係，即係我知道其實去旅行都可以係有好多豔遇嘅，但係我又冇特登去諗咯。但係都有嘅，都有啲嘅。咁你 enjoy 邊一種多啲？我 enjoy 咩叫 enjoy 邊？即係你覺得你而家感情狀態係你 prefer 呢一種？即係去到每一個國，即係唔好話每一個國家，即係 for fun 咁樣咯，即係開心，就係一個穩定嘅關係。我覺得而家呢一刻我唔即係咁，當然如果有一個好合適嘅人，我都 down for 一個穩定嘅 relationship 嘅。但係如果太煩或者對方都唔係好想，我亦都唔會 push 咯。但係我會 focus 喺我嗰一刻，如果有 chemistry。咁咪睇下點咯，係咯，咪讓佢發生咯。但係如果冇嘅話，就即係 chemistry 完晒之後啦，咁都冇乜特別，咁就唔會特登去諗呢啲嘢咯。我都大個啦，即係覺得但係其實嗰個終極目標都係希望 stable 嘅。咁當然啦，終極目標都一定係想揾一個 stable 嘅人，但係大前提係我覺得我有好多自己嘅嘢要 work on 咯，即係我想我個人定啲，我對自己有信心啲先，因為我覺得我都係一個冇乜 confidence 嘅人，即係我會去到即係應該係話你知道處女座啲人係對自己有某啲要求，我覺得我未去到嗰個位嘅時候，我覺得。如果有一個 relationship 嘅話，我覺得我會有啲位會 shaking 咯，即係有啲你處理咗自己嘅嘢。係即係我想我自己嘅內心強大啲先，即係我想我內心係對自己都有多啲 confidence 嘅時候，我會 handle 得好啲咯。如果唔係嘅話，我都可能去到某啲時刻發生一啲嘢嘅時候，我就會覺得唔識處理，唔識處理或者處理唔到自己啲情緒之後，然後又搞到個關係好差，自己心情又唔好，然後對方又理解唔到咁樣。但係我覺得我都 ready 嘅，即係如果有一個我真係覺得好合適嘅人，而家呢一刻出現咗嘅話，我會想試下咯，即係會想睇下，我都 single 咗咁耐咁樣，自從上一次之後都4年，咁我覺得我都有 work on 自己一啲嘢，覺得可能可以試下，即係真係同人相處點，因為我覺得我以前都係一個唔識同人溝通嘅人咯，即係有問題出現嘅時候就係嘈交，然後我又好驚嘈交，之後一嘈交嘅時候我就會覺得直接分手咯，係啊，即係我唔係嗰啲0到100喎，你係。係啊，即係唔係諗點樣解決嗰個問題，而係有問題啊，嘈啊，走咗先，咁我就同你分手啦，唔好搞咁多嘢啦。即係 which is 呢個就係點解我一路以嚟拍拖都係拍1年半，即係就係嗰個熱情消逝咗之後，真係要喺個 life 要處理一啲
現實問題嘅時候就 handle 唔到。翻個關係啊，係。維係關係最難。 challenging，同埋我個人又成日得閒又去下呢度嗰度咁樣，即係個人個 life 都唔係好 stable。即係我覺得可能我個 lifestyle stable 啲會容易啲揾到一個 stable 啲嘅對象。我覺得又唔關事嘅，咁睇下嗰個對象本身喺邊度，或者睇下佢一個，即係我覺得呢樣嘢係夾翻嚟，係睇人咯，夾翻睇下嚟。大家個人設性格嗰啲咯。但係 which is 暫時都未遇到一個覺得好適合，然後去大家都有一個，即係佢又包容到你係一個咁嘅人。同埋大家又覺得值得去 invest 一齊去試，即係未有咯。加油，佢會揾到。如果有單身嘅好男仔，可以嘗試 DM 呢一個 IG。搞音樂嘅就唔好啦，我哋就冇啦，係搞音樂嘅可以千祈唔好 DM 佢啦。唔需要啦。即係音樂以外嘅人，做個朋友 OK 噶啦。音樂以外嘅人可以試下 DM 佢，如果中意佢。喂，唔係呢個而家嚟一個都市傳說，算係喺我哋今集完之前，因為呢個係幫佢哋辟謠啦。咁咧其實咧都係純我哋自己想知嘅。係純我哋都八卦嘅。咁咧因為咧即係都市傳說咧就話香港有一隊好出名嘅本地indie band 啦。咁就話咧，其實做過佢哋 cover girl 嘅咧，都同佢哋個男孩子係即係有啲事情咁樣發生咗啦。咁其實係咪真嘅咧？因為你都做過嗰個 cover girl 喎。係冇嘅，係冇嘅，係 no。所以呢個都市傳說係假嘅。所以咪真係都市傳說咯，只係都市傳說。我哋只係朋友，唔好意思。我嗰陣時好細個嘅咋，我同你講，細個唔關係啊，嘅咋，我我係靚妹仔嚟嘅咋。靚妹仔正喎，我哋幫佢哋辟謠係啦，靚妹仔，係假嘅。假嘅，係啊，假嘅喺度亂諗嘢啦，只係傳說嚟嘅啫，唔係事實。但係音樂人都唔建議嘅。今集題目什麼音樂人不建議嗎？你覺得邊個最易同音樂人一齊？好啊，但係好似都幾 obvious 咯，係嘛？唔會指 Dion 咯，淨係。係一定唔會指 Dion 咯，一定唔係 Dion 咯。OK，等我諗下先。好啦，你諗下快問快答。快問快答。我哋在座咁多位，邊個最似會中意音樂男孩？1、2、3，等等 ，Dion 指 Cammy 指葉姨，葉姨指 Hannah 指 Cammy 啊？係 Hannah 指 Cammy， 麗琪都指 Cammy 最多票喎。解釋 Cammy 只係試過一次啊，兩次 ，sorry， 兩次。但係好冧喎，係咯，我以後唔會噶啦。但係你知唔知點解啊？5個入邊啊，你係傻妹豬啊！係啊，唔係啊，但係佢最中意偶像嗰啲嘅喎。佢中意嗰啲偶像係第二啲偶像，係啦，唔係音樂人，係啦。佢最中意嗰啲係傻妹豬喎你。可以淨係得我傻妹豬可以對所有人做音樂嘅我傻妹豬，我唔係淨係音樂人噶嘛。但係你喺音樂方面，你所有嗰啲你都傻妹豬喎。係啊 Cammy 啦。Cammy 啊，你真係冇得講。你都唔係嘢少嘅，唔好咁。你都唔嘢少，你揀咗個還好嘅咋，咁啱唔係我都係 Cammy， Cammy 機率高啲咯。完啦！大家記得 comment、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條片啦，同埋 like 啦，咁同埋咧，我講咗好多嘢啊，咁係多謝 like，咪先，等陣先，多謝嘉賓嘅立場不代表本台嘅立場。國姐而家喺度，即刻唔係 friend，即刻同所有人都係朋友嚟嘅。音樂人都係好朋友嚟㗎，係啊，我都係。 OK，你都係音樂人嚟㗎嘛，我哋唔可以咁樣講我哋都冇同你講，就同你都係好朋友，我哋都係中意音樂人嘅，但係男性嘅音樂人我哋就要三思啦。唔係戀愛嘅話三次啫。yes，係啊，又遲啲就會拎嘅，跟住係唔該晒，唔該支持多謝麗琪呢兩集做咗我哋嘉賓啦。咁我哋嚟緊陸續都可能會請多啲嘉賓啦，或者我哋請麗琪拍其他嘢咯。好要打歌可以啊，又一個擂台，冇所謂啊，玩嗰啲嘢咩都得，飲酒啊嗰啲都得。飲酒係啊，嘅。可以前晚同㗎。我講話你好 enjoy 影相啊嘛，即係成班女仔自己係啊係啊扮到靚靚可以啊，可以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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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喺日本咯。我哋要去日本拍啦。揾佢翻嚟拍可以。神地可能㗎，就會揾佢拍集扮靚咯。影相咯，扮靚影相。 share
大家同埋可以 IG DM 我哋啦，跟住同埋記得可以喺 Google Form， 千祈唔好唔記得 Google Form 咪可以講你嘅小故事啦。咁我哋勁爆情感信箱係可以分享你哋嘅小故事，嚟緊第3集噶啦。雖然未知幾時 Yes， 因為大家未俾啲 juicy 啲嘅嘢嚟聽大家未俾啲情感信箱嚟，已經。我哋情感信箱啲都幾 juicy，我哋情感信箱空嘅而家。少少 juicy 嘅都再多啲就唔夠。刪台啦，我哋唔做啦。 ，Give me more。係啊，冇得刪台啦，令到100冇嘢講啦。點知我哋刪台啦20集就完結？真係啊！我哋無定向喪心病狂，你哋唔知我哋幾時有一日集到嚟咗大家係100集㗎。我sorry，佢哋冇。 OK。多啲。其實既然我哋得翻咁少集數啦，咁係時候我哋都要 call 翻我哋最尊貴嘅客戶出嚟。咁而家暫時咧第12集啦，拜拜都仲未有客戶嘅支持同 support，搞到我哋而家係人心惶惶㗎。